搵到高質素嘅教學材料，有時要花幾個鐘頭喺 Google、YouTube 同唔同網站之間跳咗跳去，先至可以搵齊啱用嘅資源。你可以試下用 ChatGPT 咁搵資料，但佢未必次次都可靠，有時仲會俾佢壞咗嘅連結你。不過你可以用 EdCafe AI 嘅教學資源工具簡化成個流程，只要搜尋一個主題就可以一次過揾到相關嘅文章、簡報、影片同工作紙，全部都集中咗一個地方，等你可以輕鬆睇到準確又即用嘅教材，唔使冒煩。我哋而家一齊返去再做多個例子。咁第一步你要做嘅就係寫低你想揾嘅主題。呢度呢，我哋會搜尋一下有關美國 TikTok 禁令嘅資源。下一步就係咁你想要邊啲資源？你可以揀選或者唔嚟呢4種資源，然後就可以生成教學資源。EdCafe AI 之後會自動上網揾最相關嘅資源，你都會見到全部都好貼題。而且呢啲資源全部都可以跟同埋下載嘅，咁你就可以直接喺課堂用。當你嚟緊所有資源嘅時候，你都可以見到全部都可以預覽，而且你可以快速啲一啲內容。但如果你發現有啲資源唔太適合你班，你隨時可以刪除嗰個資源。另外呢，如果你覺得現有嘅資源唔夠，你都可以再揾多啲新嘅資源。當你將所有資源都準備好之後，下一步就係儲存呢啲資源，咁樣你就可以隨時諗翻嘅檔案出嚟用，慢慢咁按自己步伐去瀏覽。你仲可以用呢啲資源喺其他 EdCafe AI 功能度，例如整教案、小測、簡報等等，令你教書流程更快更有效率。記得睇埋其他影片，了解多啲點樣製作呢啲內容。